首先就係即係由嗰個有基礎嗰個定嗰個條件，咁你先至可以 download 咗佢落嚟啊，然後去即係喺一個穩定嘅狀態嗰度去思維佢，去將佢縮窄佢。咁慢慢你先至唔需要靠嗰個呼吸，或者唔需要靠嗰個大悲咒。我有時練大悲咒練到咁上下，咁你一路喺度觀察佢嗰個無常性、無我性嘅時候，咁其實都唔需要去諗大悲咒，直接就跳咗入嗰個無常性嗰度，跳咗入嗰個無我性嗰度，咁就可以開始由嗰度發出去，所有都係心咯。佢喺解深嘅經有幾步嘅，第一步就係喺定嗰度將所有嘅佛法變成一個濃縮體啊嘛。呢個濃縮體咧，我師父就係用一句偈嘅，咁但係咧我就通常唔用一句偈嘅，我就係用解深嘅經入邊所講嘅盡所有性咯。盡所有性就係五蘊啫嘛，咁我咪就係照見五蘊皆空咯，去現觀五蘊皆空。咁所以喺念大悲咒嘅時候，去觀察呢個大悲咒入邊嘅五蘊，咁就已經濃縮咗，即係將成個經驗用五蘊捉住咗。咁當我淨係喺度觀察呢個五蘊嘅空嘅時候，咁你慢慢就會去即係入咗嗰個無嘅嗰個感覺。咁就喺無嗰度深入呢個一切法嘅一切心嘅無性咯。佢身受心法係有嗰個階段嘅。第一個階段就係即係你必須係要放下晒所有世間嘅意義感啊、追求啊。你要知道生命嘅本體就係不淨，生命嘅本體就係由唔清淨嘅心而形成嘅。咁所以咧着相就係唔好啦。咁所以我哋嘅身體、我哋嘅世界就係由着相所成，咁所以就係唔好啦。咁所以我要厭離呢個生命體，厭離呢個世界。咁呢個係第一步，我覺得佛教徒應該要做嘅。咁而虛雲老和尚所講就係萬緣放下，一念不生啊嘛。萬緣放下，一念不生就係呢個世界唔好去追咯，唔好去玩咯，唔好去渴求咯。你觀想呢啲追嘅全部着相嘅都係唔清淨咯。咁你就係觀身不淨。咁觀身不淨，生命體係不清淨嘅。咁然後就係觀受是苦。觀受是苦同觀身不淨都係一個準備嚟嘅，準備你去入嗰個實相嘅。點解觀受是苦又係唔好去追嘅？點解唔好去追咧？因為去到最後咧，你追唔到永恆嘅快樂嘅。因為所有建立喺受上面、建立喺呢個遊戲嘅角色上面嘅感受咧，都係虛妄。你揾唔到永恆嘅快樂嘅，因為呢個遊戲角色就係虛妄咁樣建構出嚟嘅。咁所以你喺入邊冇一個真實嘅快樂心，涅槃揾唔到嘅。咁所以觀身不淨、觀受是苦就係準備啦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咧，咁你又有定啦，又有你嗰個禪定嗰個境界，乃至可以見心流。咁你喺心流嗰個位咧，你就可以觀察佢嗰個無常性，就係觀心無常咯。觀心無常就我哋呢幾堂成日講嘅財生即滅，財生即滅係好需要去觀察嘅。咁但係就唔係專注去生嗰 part，就係專注去滅嗰 part。所有嘢都係一路滅緊嘅過程啊，一路消失，一路消失，係當處消失，當處消失，一路消失，消失，消失。真係捉唔到喎，真係捉唔到喎。我哋點解輪迴就係因為覺得明明有啊嘛，明明有，然後一路有落去咯。咁但係當你明明有，但係下一個剎那就係明明滅咗喎，明明滅咗喎，佢嘅本質就係滅喎，因緣生，但係佢本質就係滅。咁你一路去理解佢個本質係滅嘅時候，咁你就可以慢慢去知道啊，一切唯心造，但係個心係假嘅。一切唯心造，個心未假，所有嘢都係假嘅，所有嘢都係假。咁我點樣捉咧？邊個捉咧？啊，原來法界係冇嘢可以捉，冇嘢可以同我有關係。咁你先至入到法無我嘅嗰個所緣咯，嗰個清淨嘅所緣咯。我師公有問過虛雲老和尚嘅，佢就話啊，我可唔可以觀空咁樣樣？然後虛雲老和尚就話：你唔可以觀空，我可以觀空。你唔得，我得。咩意思咧？就係虛雲老和尚點解可以觀空？因為佢嗰個空係真正嘅空嚟嘅，真正嘅實相嘅空嚟嘅。凡夫唔可以觀空，凡夫只可以觀有咯。你喺概念嗰度可以開始去 download 嗰啲概念，咁但係你概念之中慢慢去除嗰啲偏見嘅時候，你先至即係去除晒嗰啲一切見都不執着啦，你先至可以證到空咯。如果唔係，嗰個空係概念式嘅空咯，就唔係真如咯。真如一定係喺現前嗰度嘅。咁所以解深嘅經就係話思維能思維心啊嘛。你都思維緊能思維心咯，你仲會喺過去咩？仲會喺未來咩？因為你就係觀察緊件事本身啊嘛。
思維能，思維心，咁就係睇五蘊咯，睇你現前嘅嗰個經驗。咁你睇到佢一切唯心造啦，咁喺一切唯心造嘅基礎之上，再思為真如，咁就會得到真如。其實最善嘅嗰個果就係你知佢係虛妄咯，你知佢係虛妄已經達到出世間嘅善，上嘅善咯。呢個嘅善法佢就比一般世間嘅善法仲要更加自在嘅，招感嘅果報亦都係更加殊勝嘅。咁所以呢個分別緣起初乘法門經先至話，如果你係可以即係修呢個正見啊、實相啊，咁你係招感未來嘅殊勝真相身啊嘛，你係乃至可以做天人啊、大神啊，咁都係因為你有般若嘅智慧咯。佢唔會同善法分離嘅，本身實相就係善法，越靠近實相嘅就係喺佛教嚟講越善嘅嘢。係菩薩係唔會證阿羅漢嘅，因為阿羅漢佢就係即係諗住斷晒所有意義啊，然後佢唔係諗住利益眾生為主嘅，係諗住主打離苦噶嘛。菩薩佢係唔會證阿羅漢咯。有啲人係咁嘅，譬如舍利弗啊、目犍連啊、阿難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阿羅漢果嘅菩薩啊嘛。咁但係其實菩薩道未必一定要經過阿羅漢果而成就菩薩嘅嗰個位嘅，直接喺凡夫位去到十住、十行、十迴向、十地都得嘅。初地菩薩咧有咩好處咧？佢叫歡喜地啊嘛。咁歡喜地佢就係歡喜自己咧可以招龍三寶，必定成佛。咁所以如果你登到初地成為一個聖者嘅菩薩咧，即係初地之前嗰啲菩薩咧都係叫凡夫菩薩嚟嘅。咁但係當你一登地嘅時候咧，你就叫聖人嘅菩薩。咁當你成為聖人嘅菩薩嘅時候，你係真正喺實相嗰度去經驗嗰個真如啊嘛。你第一次可以經驗真如啦，見到實相啦，咁你就好歡喜啦。歡喜唔係因為實相俾你好多安樂所以歡喜，歡喜係因為你未來必定成佛。當一個人成就初地嘅時候咧，佢三大阿僧祇劫嘆咖啡都好啦，佢都成佛噶啦。咁所以可以即係拉長嚟玩啦，咁樣樣佢係成為佛教嘅未來能夠成佛嘅一個人咯。登初地亦都叫做入如來家咯，你終於係入到嗰個如來嘅嗰個種性啦，你係一個法王子啦，你未來會登呢個法王之位啦，法王就係佛位啊嘛。咁初地菩薩咧，佢嗰個功德就好厲害嘅。如果你係喺初地，你嗰個福德力咧，只要你喺嗰個國家咧，嗰個國家就唔會有天災啦。佢嗰個福報係大到咁樣樣嘅。點解嗰度地震咧？嗰度冇初地菩薩，可以證明睇下邊度有冇邊度冇地震咁樣，就揾到初地菩薩。咁如果嗰度成日有天災人禍咁就冇初地菩薩，因為初地菩薩嗰個福德力好大，佢可以令到周圍嘅眾生都安樂。咁佢以自己本身嘅善根力啊。佢唔需要去修見佛嘅三昧，佢喺自己嘅定境入邊咧，自然就可以見100尊佛嘅十方嘅佛喺佢嗰個定嗰度，自然就可以見到。初地菩薩，我哋譬如斷煩惱嗰個情況啦，大部分嘅苦咧已經熄滅咗啦，因為佢見到實相。咁個譬喻就係，譬如一個大海啦，汪洋大海，咁你就攞一條頭髮，攞你條頭髮啦，將你條頭髮分做100份。咁然後用1/100嘅頭髮咧去飲啲水，咁就有少嘅水係咪？咁呢度少少嘅水咧，就等於初地菩薩剩翻嘅苦，佢滅咗嘅苦咧就係大海嘅水。咁所以對佢嚟講係極輕鬆噶啦，即係做人已經唔係啲乜嘢噶啦，喺輪迴之中咧冇任何嘅苦噶啦，因為得翻咁少噶啦嘛，佢所有嘅苦都滅晒咁滯噶啦，得翻好少嘅苦。咁同埋初地菩薩佢好少瞋恨心嘅，唔會起瞋恨心嘅，幾乎成日喺歡喜之中啦，喺呢個慈悲之中啦，咁去利益眾生。第一個就係喺火入邊咧，就冇火嘅概念嘅。喺火嘅概念入邊咧，
就冇火嘅。咁所以你話喺辣入邊咧就冇辣嘅概念嘅，喺辣嘅本身嗰件事入邊冇佢嗰個概念，喺嗰個概念入邊又冇嗰個辣。我哋個心會創造呢個世界，嗰個心就係嗰個概念啦。咁嗰個心所生起嘅嗰啲緣起咧，就係呢個世界啦。咁呢個世界就係由主觀嘅心一路去具體化而成嘅。咁當我哋一路主觀具體化，咁好多種子喺個心嗰度，咁就形成好多執着、好多愛戀、好多必須要係咁、好多標準，咁就變咗好實在咯。因為我哋已經實在到轉化唔到呢啲種子啦，太多啦，太微細啦。當我哋轉化唔到呢啲種子嘅時候，咁雖然佢係由主觀所成嘅，咁慢慢佢都變成我哋嘅客觀現實。咁但係我哋認為係客觀，但係佢係世俗嘅諦咯。世俗諦就係如醉眼空花啫嘛，如一個飲醉酒嘅人睇嘅眼花啫嘛。咁喺實相之中嗰個法無我性係冇呢啲咁樣嘅概念嘅。咁所以你喺辣入邊係揾唔到真正嘅辣噶嘛，亦都冇真正嘅辣俾你去揾到噶嘛。咁你覺得係辣係因為你嗰個概念去具體化佢咯。你喺辣嘅嗰個心嘅當下，你揾唔揾到有所住啊？揾唔揾到佢停到落嚟啊？只不過係不斷嘅創造啫嘛，一路創造一路滅，一路創造一路滅，一路創造一路滅，所有感知都係無常。咁當啲嘢係剎那滅嘅時候，你個心係住唔到嘅時候，咁你點可以揾到一個世界？咁咪本來冇一物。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關於虛空嘅。虛空你話咩？我喺虛空入邊定虛空喺我入面？虛空就係講緊佢嗰個譬如佢而家咁樣去摸啦，咁就認為有一個觸感，咁但係佢唔係有觸感噶嘛，佢中間係空噶嘛，佢冇摸到任何嘢噶嘛。虛空咪就係冇嘢咯。咁佢冇摸到任何嘢，但係認為有摸緊呢個熱啊，呢個凍啊，就係因為佢咁樣去注意佢嘅時候，咁嗰個意念一到，嗰個氣就到啦嘛。氣一到，咁佢咪有嗰個觸感咯。咁佢用咩想運嚟去取咩相，咁佢咪捉到啲乜嘢咯？佢雖然咁樣摸住個虛空，咁但係佢嗰個觸感唔係虛空嗰度嚟噶嘛。如果喺虛空嗰度嚟，就虛空遍全身啦。但係佢又唔喺嗰個心嗰度嚟喎，因為嗰個心係揾唔到噶嘛。既然佢係假嘅話，咁點會嚟咧？咁所以咪都係無所住咯。虛空都係概念，但係佢而家用一個比喻，就係話你摸虛空就好似冇嘢咁。摸唔到任何嘢就係虛空，虛空粉碎咪就係虛空呢個概念粉碎咗咯。即係你連虛空都冇啦，咁仲有啲乜嘢咧？你如果去到即係《楞嚴經》一路空落去咧，五蘊、十二處、十八界，咁阿難尊者去到最後嗰個描述就真係好似虛空粉碎咁樣樣，喺空中若有若無，然後好似得啲微塵咁。透過呢個咁樣嘅觀想，一路觀落去，應該就會。大家努力下就會有嗰個感覺，就會虛空粉碎啦。多謝話俾我聽係咩感覺。其實我覺得個重點係咩咧？個重點就係你嗰個希望啊，嗰個渴望喺邊個位咯？譬如我哋都經歷過好多腳痛啦。咁先由16歲坐到而家都痛咗好耐嘅。咁點樣去捱呢個腳痛咧？點樣去看破呢個腳痛咧？我發現原來我有幾樣嘢係愛着嘅，咁所以呢個腳痛先至可以影響到我嘅。咁打機都一樣啊！原來你想生存啊，你想贏啊，你想點樣？你唔想咪得咯？你唔好諗住贏咪得咯？咁佢痛咪唔關你事咯？你冇愛嘅話，點樣聚合嗰個念出嚟咧？咁一樣道理。咁如果佢痛嘅時候，通常咧，我嗰個念頭就係幾時叮啊，幾時完啊，或者我就係叮嗰個啊，睇下先。咁第二樣嘢就係你好想去完啦，係咪？咁你咪唔好想去完咯。咁你同自己講，佢唔會完噶啦。我而家唔好諗佢，我一路天長地久就咁坐落去，佢唔會完噶啦。我唔好希望佢完啦。咁其實係做到嘅，你可以代入嗰個觀想話，我唔希望佢完就唔希望佢完噶啦，可以做到嘅。咁你就其實突然之間就嗰個痛會減咗一半嘅。另外一個希望咧就係嗰個苦咧就係喺隻腳嗰度。咁所以我要離開呢個苦，咁我要扭轉我呢個咁樣嘅念頭，
咁就係話其實咧嗰個苦唔係出邊嚟嘅，嗰個苦就喺我執嗰度，嗰個苦就喺我嗰個對色身嘅見解，認為呢個就係我嗰度。咁所以佢受到影響咧，我就會希望去轉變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唔好希望去轉變。當我做到呢兩點嘅時候，唔希望佢唔痛啦，又唔希望嗰支香會完啦，咁我就唔會苦噶啦。有痛但係唔會苦，呢個都係好浮面嘅理解嚟嘅。咁我就真係經歷過無數次呢個。當我起到呢兩個念頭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即刻就唔苦啦。咁但係咧，可能下一秒又生起呢兩個念頭噶咯。幾時完？同埋隻腳好痛。咁當你再起呢兩個念頭啊，佢唔會完噶啦，痛嗰個唔係隻腳咁樣，咁你翻返去唔苦嗰度。咁你會見到你嗰個習性係好強嘅，不斷咁樣去發嚟發去。咁但係咩時候我先至可以真正喺痛之中而完全唔理佢咧？就係有一個 part 我見到嘅就係，當我哋痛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哋好想做我哋而家做緊嘅嘢，譬如你觀呼吸咁，你好想觀翻你嗰個呼吸，你所有嘅意志力俾嗰個痛攞走嘅時候，你就冇辦法去觀呼吸。咁依家咧我就放下觀呼吸啦，我而家唔觀呼吸啦，所以咧我唔需要意志力啦，我亦都唔希望你唔拎走我嘅意志力啦。咁既然佢唔拎走我嘅意志力，咪即係我冇呢個希望嘅時候，咁佢拎走幾多意志力咧？其實對我都冇影響嘅，因為嗰一 part 唔係我執着嗰一 part 啊嘛。我就係好想要意志力攞翻少少空間俾我觀呼吸都好啊。咁但係當你冇嘅時候，你咪冇咯，你咪唔好求咯，你咪如是去明白佢咯。如果你可以覺察到自己可以放下你捉住意志力嘅呢個咁嘅執着咧，咁其實好多苦你都唔會諗住排斥佢，因為佢影響唔到你。嗱，其實咧，即係以依彌陀嘅本願啦，咁就係稱阿彌陀嘅聖號，咁就乃至10念都可以往生嘅。咁如果你唔係念阿彌陀佛，你話啊念釋迦牟尼佛、阿彌陀佛我都要去，咁阿彌陀佛，我冇發呢個願喎，你點解唔念我個名啊？你應該念阿彌陀佛個名，咁你先去阿彌陀淨土噶嘛。譬如你念藥師琉璃光如來嗰個名，你先至去到藥師琉璃光如來嗰個淨土噶嘛。即係你都冇打嗰個網址，咁佢點出嗰個網出嚟咧？你話啊，你打 Yahoo 啊，點出 Google 咧？咁樣出唔到噶嘛？念釋迦牟尼佛都可以去釋迦牟尼佛淨土嘅。咁釋迦牟尼佛嗰個淨土喺邊咧？根據呢個妙法蓮華經就常在耆闍崛山嘅，即係喺印度嗰度嘅。咁喺印度嗰個淨土，你要成就啲咩先可以去到釋迦牟尼佛嗰個淨土咧？就係念佛三昧咯。成就見釋迦牟尼佛嗰個念佛三昧，即係你一入定就見釋迦牟尼佛啦。咁佢就喺嗰個淨土嗰度咯。咁你咪往生去嗰個淨土咯。每個佛都有去嗰個淨土嘅。咁但係阿彌陀佛已經有一個淨土啦嘛，點解你要去釋迦牟尼佛嗰個淨土咧？或者去藥師琉璃光淨土，你咪念藥師佛咯。係阿閦佛歡喜國，你咪念阿閦佛咯。彌勒淨土你咪念彌勒佛咯。咁你冇理由話啊念釋迦牟尼佛淨土去阿閦佛國噶嘛？唔啱喎。啱 channel， 我諗去阿彌陀佛嗰個淨土就比較容易啲嘅，因為你冇見到釋迦牟尼佛有發呢個願啊嘛。你要去真正相應釋迦牟尼佛嗰個淨土係嗰啲大菩薩咧，咁先至成日係同釋迦牟尼佛結咗緣嗰班咧，先至可以去到啊嘛。你會未必咁容易咯。本身釋迦牟尼佛嗰個淨土就係我哋呢個娑婆世界咯，印度啦，去印度。有呢個不孝嘅人啊，即係唔尊師重道嘅人啊，犯十惡嘅人啊，呢個就係釋迦牟尼佛發願要去嘅度眾生嘅淨土。咁你睇下咯，係啊，真係加油！地藏菩薩去即係釋迦牟尼佛有付囑地藏菩薩嘅，喺彌勒菩薩成佛嘅嗰個時候咧，即係中間所有眾生都付囑晒、交託晒俾地藏菩薩嘅。咁交託俾佢做咩咧？就係令到眾生快啲遇佛受記咯。咁如果你係地藏菩薩，咁你會點做咧？梗係令所有眾生去晒極樂淨土啦，或者去東方琉璃世界啦，或者去彌勒淨土啦。如果我係地藏菩薩，我就會咁做咯。我唔會話你留喺娑婆啦，你繼續喺呢度修不退轉啦，除非你真係好勁。
想搵其實即係我之前有講嗰個發夢嗰個譬喻，你有冇聽過？想搵就係即係你對嗰件事嗰個印象啊嘛，你取咗一個乜嘢相啊嘛。有啲人冇聽過，咁就係我發夢啦，咁然後臨起身嘅時候，咁呢個夢就出現，咁我見到有5個盤咧喺我前面喺度震，咁就梅花間竹咁樣震，我都扮得好似啊嗰啲聲。咁然後我點解個盤黃色嘅咧？然後仲喺度輪住骨牌效應咁樣震咧？我一起身就冇盤啦，咁但係仲聽到喺度震喎，仲喺度咁樣。咁我另外睇，電話響，原來嗰個鬧鐘咁樣喺度震緊。咁我就發覺原來即係你瞓覺嘅時候就係你嗰啲種子喺度翻騰啊嘛。咁所以你有嗰個夢境啊嘛。咁但係當物理現象喺出邊影響你聽到嗰個聲嘅時候，佢就入咗我嗰個想韻，然後變成一個黃色嘅盤喺我面前咁樣震。咁所以想韻咧，只不過係你嘅種子同埋呢個物理現象起嘅一個互動咯。如果你有咁樣嘅種子，你就會取咁樣嘅相咯。同埋你觀察啲乜嘢，留意啲乜嘢，點樣去取呢個相，取完呢個相有啲咩反應，都係靠你嗰啲種子噶嘛。柯賴耶嗰啲種子，咁你一取相呢下功能就係叫想韻。咁所以我就話啲抑鬱症病人去得唔好嘅種子啫嘛，即係自殺嘅種子啊，傷心嘅種子啊。咁你叫佢諗啲開心嘢，佢取唔到嗰個相噶嘛。非因緣生同埋非自然性。非因緣生就係講緊你唔會有此有故彼有，此生故彼生嘅嗰個實在存在性啊嘛。即係你喺所有種子入邊，你都揾唔到係有一個固定嘅人喺度，固定嘅心嘅住處喺度去感受呢件事嘅。因為佢只不過係由妄想搭妄想咁樣去現起啫嘛。咁但係呢啲妄想始終都係妄想嚟噶嘛。呢啲妄想佢都冇實質存在過噶嘛。咁所以就叫非因緣生，非自然性。咁唔通自然界會有嗰啲想法咩？自然界唔會有嗰啲想法，係由你嗰度去諗出嚟嘅。如果係修觀嘅時候，當然啦，第一步就係聽咗呢啲法啊，然後就按住嗰個道理去思維去 confirm，然後就入咗腦啦呢一套思維模式。咁但係如果喺解深密經點樣去修呢啲咁樣嘅智慧，其實都差唔多嘅啫。咁就係先有一個定嘅基礎嘅。我通常叫啲人念大悲咒噶嘛，一個念大悲咒，一個念到好穩定、好流暢，然後成件事咧，即係嗰個心已經去到一個好平衡嘅嗰個階段啦。你對所有嘢都係唔係好揦到好緊啊，好執着啊，已經成件事係好無住啦，已經無念而念自動波咁，成個大悲咒或者佛號啊，或者你嗰個呼吸啊，已經喺度 run 緊，好順啦，好順暢啦。咁你喺呢個基礎之上咧，先至觀察翻你嗰個所緣嘅實相咯。譬如觀呼吸、16聖行，都係喺呼吸嗰度去睇實相噶嘛。如果你念佛是誰啊，念大悲咒是誰啊，觀呼吸是誰啊，其實都係睇緊呢一樣嘢。咁所以先要有一個定境，令到自己好穩定，有嗰個離開咗所有騷擾啦，愛着嘅騷擾啦，慾望嘅騷擾啦，妄念嘅騷擾啦，昏沉掉舉嘅騷擾啦。咁你喺一個絕對嘅平衡嘅時候，有嗰個念念相續，咁你先至去反觀翻呢個咁樣嘅心，佢嗰個無常性咯，佢嗰個財生即滅嘅性咯。咁你喺嗰度就深深咁證悟，深深咁體會嘅時候，咁你由嗰度先至可以發翻出嚟，去到周邊嘅你嘅色身都係咁。你嗰個受啊、行啊、所有種子啊、出邊啊、人哋嘅受都係咁啊，成個地球都係咁啊，成個法界都係咁啊，咁樣去做。因為你貪嘅時候，成個輪迴就係因為愛着，所以先至有噶嘛。咁你貪嘅時候，機會嚟啦，所有種子都會躍動嘅，咁就去啦，去捉佢啦，呢個就係生命嘅意義啦。咁其實要做嘅嘢就係師父之前都講嘅，就係未幻離啊嘛。
你要用翻另外一種性解作意去整淡你對嗰個貪嘅嗰種興奮躍動。我最成日用嘅就係厭離心咯，對呢個世界嘅厭離心。我對呢個世界嘅厭離心喺邊度生起？就係我曾經睇過有一啲動物去俾人剝皮嘅時候，咁有一種好苦嘅經驗，但係佢又未死喎，佢嗰啲皮膚都係冇晒佢嗰啲毛噶啦，嗰啲皮啊、眼睫毛啊，全部都冇晒噶啦，耳仔都冇埋噶啦，佢可能睇住自己積咗層皮咁。咁佢喺一堆屍體山之中啊，咁啊擘大個口啊，好痛。咁我就喺度諗，如果我要經歷呢一樣嘢，咁但係咧，即係我要經歷呢個輕安，但係個代價咧就我要成為嗰隻嘢，咁我肯唔肯咧？咁然後我即刻就唔肯，係唔肯。任何嘅輕安，任何嘅樂受，咁啊翻返啊，諸受是苦啦。任何嘅苦都係輪迴嘅根本咯。如果我喺生命之中咁樣去攞住呢個身體去求樂，咁就係我未來就係嗰隻嘢咯。咁你即刻就冇咗嗰個愛着嗰個心，好強咯嗰個決定。冇感覺係咪一個感覺？冇感覺本身有冇感覺？如果冇感覺係一個感覺，咁呢個感覺係咩感覺？冇感覺，你唔注意所以就冇感覺。但係注意應該會有感覺嘅喎。譬如你手未有手嘅感覺，咁都係一個感覺。咁但係你如果感覺嘅話，就應該有感覺，就唔會冇感覺。你起碼感覺咗隻手啦，溫度啦。其實我哋本來就喺實相嗰度嘅，我哋已經喺實相嗰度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哋不斷咁認為有啫嘛，不斷咁用嗰啲概念啊去咁樣曲解呢個實相啫嘛。就好似佛陀話，我哋本來就見到個月亮嘅，我哋偏偏隻眼係彎嘅，所以見到兩個月亮，見到有能見嘅我同所見嘅境。咁所以我哋只要如實咁去明白翻呢個實相，咁咪得咯。你唔好話我見到嘅唔係實相嚟嘅，我冇咁勁嘅，佢係實相嚟嘅，所有嘢都係實相嚟嘅。咁你如實咁明白啊，色蘊空，受想行識都係空，咁你咪喺實相嗰個角度去睇咯。但係要係念念都係咁，先至形成嗰個果位啊嘛，先至證到嗰件事啊嘛。咁所以六祖先話一念正即佛啊嘛，一念邪就係魔啊嘛。咁點解一念正就係佛？你要念念正，你就可以證到嗰個境界咯。就係睇你係咪喺嗰個正念嗰個智慧嗰度。主要金堂咧就係嗰個譬喻係譬喻受蘊，即係嗰個接觸啊。你認為有接觸啊嘛？你嗰個接觸但係虛妄嘅，咁所以你嗰個接觸就係受嘅近因啊嘛。咁你嗰個受就係虛妄。想蘊就係你取相啊嘛。當然有想蘊喺入邊啦。你如果冇取相，咁你嗰個接觸邊可以肯定係什麼咧？咁一定有色蘊啦。如果你冇手，咁邊有手同虛空咧？一定又有行蘊啦。你唔做作，咁點樣去攞隻手出嚟去感受咧？咁一定有種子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點去生起嗰啲概念咧？五蘊其實係一路存在嘅，一路喐緊嘅。咁但係佢主要喺度講嗰個譬喻就係講緊受蘊咯，就唔係講緊想蘊。想蘊係下一堂講。佢生出嚟或者未生出嚟，佢都係妄想咯。你依住呢個妄想，咁你就有種種嘅 expectation 啊，種種嘅標準啊、期待啊，咁就會有嗰啲感受生起分別咯。